有冇人買過？買嘅，你哋想買嘅話俾我知啊。好。嗱，我點解要話嗰個蟲草粉呢？係因為咧，我呢個蟲草啊，我哋平時咧，一盒盒嘅蟲草咧係2250蚊到2505蚊嘅，係咪？係。但係我呢啲蟲草粉咧，我係打碎咗嘅，因為佢有頭有尾，有斷籤嘅，我已經掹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平時買2盒蟲草咧，要幾多錢啊？要5000蚊，係咪？係5000。係咪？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呢個蟲草，我呢個蟲草咧，我打咗粉啊，我有頭有尾打咗粉嘅。咁咧我就當咧半價賣。你哋有興趣嘅話俾我知，冇興趣嘅我就唔賣啦。即係等於你哋買咗2盒嘅呢啲蟲草嘅數量，克數啊，幾多克啊？等於20克，20克咧就等於係幾錢啊？你頭先講，你頭先我本來咧我5000蚊嘅，我都要賣2500蚊啦，20克半價係咪？我哋啲犬草，然之後我再打多個折，2380蚊。係冇錯。2380蚊，你哋有興趣嘅你哋出聲，如果冇興趣嘅我就唔想啦。嗱，我係用我哋嘅斷草，我哋嘅斷草喺邊度嚟嘅？有冇攞過嚟啊？冇啊，冇攞過嚟啊？冇攞，因為佢打咗粉啊。我哋嘅斷草啊，我係打咗粉嘅。我哋冇啊，冇9蚊9，9蚊9你去買啲流嘢啦，好唔好？9蚊9就算你流嘢你都買唔到，好唔好？你哋有冇人買過我啲蟲草先？我嗰啲蟲草係拿曲蟲草嚟嘅喎，9蚊9一克。拿曲嘅乾草喎。咁我拿曲嘅乾草，我一盒我都要2550蚊。大草、細草嘅1000幾啊？細草1950。細草嘅1950克，1950蚊。咁你睇唔睇到？我而家等於2盒嘅喎，但係我有啲頭有啲尾，我磨成咗粉，唔會參假嚇。如果你信得過我嘅你就買，唔信得過咧你就唔好買啦。乾淨嘅，佢20盒佢已經打咗粉噶啦。你信得過，你攞到翻去你自己聞得到味道噶嘛？係。啱唔啱？啱。咁我有20份，應該係19份左右啫，我就上咗佢，我就當2380蚊一份嚟賣出去，即係等於你5000蚊，你就可以2380蚊咧，你買一份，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自己打粉嘅，我用乜嘢打粉嘅咧？用呢個。我用呢一個嘢嚟打咗粉啊！用呢一個嚟打咗粉。仲有粉喺度。就黐住啲粉睇得到。嗱，我已經上咗。如果你要嘅你就打下。如果你話要原條嘅一條條咁靚嘅幾錢？大條嘅2550。係，你可以買2550啊！我唔會，我冇咩必要參假，大佬我10幾份我參假，我賺你幾閪多錢啊！啱啱啊！你食得出嚟噶嘛？你咪傻噶嘛？你食過你就知噶啦。你幫我上咗佢啊！佢有需要嘅你就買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呢啲係賣俾邊啲人咧？個肺仔有事嘅，個肺仔有事嘅。有個幾條啊？我冇一條條嘅，我斷草嚟嘅。有冇人識得咩叫斷草啊？因為佢係咁樣嘅，你呢度咪成條蟲草嘅，跟住有啲蟲草佢因為乾啊，跟住佢斷成一邊，跟住有一啲係得下邊，有啲係得上邊，但係我哋會將全部溝埋一齊，溝夠20克去打成粉噶。知唔知？聽唔聽得明啊？聽得明。有冇人知道蟲草粉有乜嘢好啊？你講出嚟啦，我都好無語啊！蟲草嘅話，同埋我哋平時嘅乾蟲草其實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咧我哋而家係幫你打咗粉，咁你攞嚟泡水啊，或者直接一羹仔攞嚟食都得。跟住而且同埋咧，平時我哋嘅腎仔唔好啊，我哋嘅肺嘅嗰啲核啊。你每日咧，你匹一羹仔就得噶啦，啲放化某療嗰啲啊，你唔使一羹仔噶啦，大佬，你一日咧，你等於你匹啲多咧，你就等於可以泡茶噶啦，匹咁多。你平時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嘅話，即係我哋呢一個嘢。你可以攞嚟煮飯仔，可以蒸飯嘅，俾呢啲小朋友。10到20次都冇問題嘅。你煲10到20次，因為佢嘅效果就係咁樣噶咯。所以我話直播間嘅朋友仔有人懂嘅，你話俾我知啊。因為佢等於你20克嘅蟲草粉咧，就等於乜嘢啊？等於2盒嘅乾蟲草啊！2盒嘅乾蟲草一條條嘅咧，佢賣5000蚊嘅啦，2盒。我而家2380蚊，我打碎咗佢，我就等住有啲乜嘢嘅，佢就我點講啊？我唔識講啊！平時我哋如果有啲朋友仔啊，你哋個即係面唔係咁好啊，或者術後唔係咁好，或者係有啲咩要放化療啊呢啲咁樣嘅嘢啊，你哋都可以試下。包括同埋咧，我哋而家我哋好多朋友仔，我哋嘅肺啊，其實好多人都真係有嗰啲問題。當你一咳咳鉗嘅時候，好耐都好唔到。
點解？係啊因為我係啊係啊哋陽過之後咧，好多人嘅呢兩邊嘅嗰嚿嘢軟組織其實都有出現。我建議你買一條我建議你買乜嘢嚇？我建議你買咧我阿一葉姐，我可唔可以連你上嚟啊？我建議你買乜嘢咧？我建議你哋冇條件嘅就買呢啲咁樣嘅咯，一樣可以養嘅咋。一樣可以養某生啊！佢打碎咗嘅咋頭同埋尾。因為佢呢個之前好多朋友仔成日問我哋要啊嗰個斷草，咁但係斷草嘅話咧，咁我哋發出去嘅話咧，又驚住緊你到時又嫌三嫌四啊或者點樣嘅，咁所以我哋就直接幫你打咗佢粉啦，跟住我哋先夠膽攞出嚟。剩翻10份啦，唔使話乜嘢啦，剩翻10份啦，剩翻。